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烏。最近打咗疫苗，隻手臂超痛啊，趁機就偷懶咗幾日啦。呢期嚟咗道外酥內嫩、蒜香味入骨嘅家常菜蒜香骨。首先呢，當然要有靚嘅排骨啦，要揀啲骨細肉厚嘅排骨會更加好。我呢一排排骨特別適合做呢個蒜香骨啦。切開之後，將佢一開二就啱啱好啦。之前有粉絲話呢，好掛住我把柴刀同埋個錘啊，咁就等佢哋上下鏡啦。一開二之後嘅排骨大概就係4cm 左右嘅長度，咁呢個 size 就啱啱好啦。而家就加少少小蘇打，令到佢肉質更加鬆散啲。加啲水入嚟揦下佢。假如唔中意小蘇打嘅話，你都可以用木瓜啊、菠蘿啊、kiwi 呢啲嚟代替嘅。但係個鬆肉嘅效果會差少少。先放一邊醃佢15分鐘啦。呢個時候就嚟準備啲蒜頭，我攞咗1個半左右。再嚟準備少少嘅洋葱仔嚟增加個香味嘅層次，個量好少就夠啦。多嘅話係會掩蓋咗個蒜香味嘅。再加適量嘅水入去。用部機打成蒜泥汁，然之後用個紗布袋將啲蒜汁隔出嚟。假如冇紗布袋嘅話呢，可以直接用個篩嚟隔都 OK 嘅。但係用紗布袋隔出嚟，梗係會更加細膩啲啦。因為假如有嗰啲蒜渣混喺啲排骨入邊嘅話呢，高溫炸咗之後，啲蒜係會有少少苦苦地嘅。啲蒜汁準備好就先放一邊啦。而家啲排骨就已經用小蘇打醃咗15分鐘啦，攞去用清水徹底咁樣洗乾淨之後，再加啲清水入嚟浸佢1個鐘左右，將小蘇打嘅味道浸出嚟，順便呢亦都將排骨入邊嗰啲血水浸埋出嚟。好啦，已經浸咗1個鐘頭啦，可以見到浸咗好多血水出嚟啊！啲排骨都浸到好白淨啦，用廚房紙吸乾晒排骨啲水分。咁樣嘅話先會更加容易醃製入味嘅。醃製嘅主要材料呢，其實就係啱啱準備好嘅嗰啲蒜汁，分3次嚟加入去。每一次加入去之後呢，都要同排骨做密沙子，等啲排骨吸收晒之後，再加第2次。最後一次加蒜汁嗰時，就順便調埋個味。糖半茶匙。鹽就1茶匙左右，再加少少白胡椒粉，繼續將佢揦到均勻。揦下揦下呢，你會發現啲肉嘅表面呢會有少少起膠嘅嗰種感覺。呢個時候啲蒜汁同埋個味都揦晒入啲排骨啦，咁就 OK 啦。將佢封埋放冰箱，至少醃4-5個鐘。我呢係直接隔夜嘅。好啦，到咗第2日。而家啲排骨已經醃到連條骨都香埋啦，咁我而家再俾少少蒜香粉落去，等佢更加香。假如冇嘅話，都可以忽略呢個步驟嘅。醃好嘅排骨加入1個雞蛋黃，然之後糯米粉、鷹粟粉、麵粉大概都係加1個茶匙，全部將佢撈均勻。等個排骨可以上一層薄薄地嘅粉漿，最後呢，仲要加少少嘅油嚟撈均勻，咁樣個粉漿炸出嚟先會更加酥脆嘅。而家就嚟開火燒熱個油啦，大火將個油溫燒到150度左右，然之後將啲排骨一件件咁樣放入去炸，動作要快啲，但係唔好一齊放啊，會黐埋一齊嘅。放入去之後，先保持火力炸1分鐘左右，等個排骨迅速咁樣定型，鎖住啲肉汁。然之後就再轉成最細火浸炸12分鐘左右。炸嘅過程呢，我哋穿插啲時間嚟切啲蒜片，一陣啲蒜片都落鑊炸一炸佢，最後用裝盤用嘅。切好嘅蒜片就放一邊備用啦。而家嚟睇翻鑊入邊炸緊嘅嗰啲排骨。炸到好似咁樣，啲肉縮埋啦，咁就基本都熟透啦，個顏色都上色啦，咁就拿出嚟先啦。
呢個時候呢，要記得先將油入邊嘅嗰啲雜質撈乾淨，再開翻個火，將個油溫升到180度左右。然之後將啱啱撈起嘅嗰啲排骨放入去翻炸，炸10到15秒就 OK 啦。高油溫翻炸可以逼出之前多餘嘅油分，仲可以令到個表面更加酥脆，上色亦都更加好睇。好啦，嚟裝盤啦。本來呢，我想擺得優雅少少嘅，結果覺得唔規則嘅亂咁擺先係最好睇嘅。切，你擺唔出優雅先咁講啫。你肯定唔係好想食定啦。我頭先好似冇講嘢啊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啱啱準備好嘅嗰啲蒜片放入個油入邊炸一炸佢。其實都已經唔需要開火啦，用個油嘅餘溫已經足夠啦。炸到好似咁樣金黃啦，就可以撈出嚟，直接揼喺個排骨上面。聽到好脆嘅聲啊！再嚟加少少綠色嘅點綴啦。perfect。呢道蒜香骨呢，真係蒜香味十足，連條骨都入晒味嘅。聽下筷子夾起嘅聲就知道好酥脆啦。咬開之後入邊嘅肉好嫩滑，仲有肉汁添㗎，超正啊！真係外酥內嫩啊！呢個時候又係俾 like 嘅時候啦，而且烏烏仲知道呢個時候肯定會有人問用氣炸鍋得唔得啊？所以我好醒咁就用氣炸鍋做一次俾你哋對比下啦。我呢就先180度預熱咗嘅氣炸鍋。然之後將肉厚嘅嗰面向上，咁基本上都唔需要翻面啦，因為條排骨另外一面係冇咩肉噶嘛。用180度烤8分鐘左右，先將個肉汁鎖住，然之後再轉成150度左右，再嚟10分鐘，將佢慢慢咁樣烤到熟透晒。最後呢，再轉最高溫200度烤2分鐘嚟上色。搞掂之後，當然就試食下佢啦。我覺得呢就冇油炸咁酥脆，但係都會食得出有酥脆嘅感覺，而且畢竟個蒜香味好濃郁，都好好食噶。梗係中意方便嘅話，氣炸鍋的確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呢期嘅蒜香骨就到呢度啦。隔住嘅屏幕，你聞唔聞到好濃嘅蒜香味呢？新朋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喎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